想要揾一間大客廳嘅，今日我哋分享呢一間咧超大橫廳，而且呢個裝修風格咧都係偏暖色嘅。咁要睇嘅咧就係魚龍山星耀一期129方呢個戶型。咁我哋睇下陽台一個景觀啦，呢邊望翻出去咧係小區嘅一個園林景觀嚟嘅。因為呢間屋咧係西南朝向喎，所以咧冬天嚟講佢嘅太陽都特別舒服嘅。咁可以見到我哋嘅客廳嘅開間都接近6米嘅一個開間嘅。呢邊咧就係一個餐廳個位置，擺咗張4人位嘅餐台，同埋呢個位置係拆咗一個入戶花園嘅。咁對翻嚟，哇！超大嘅一個廚房哦，佢係揼咗一個生活陽台嘅。咁呢邊可以望到我哋少少山景，非常之舒服哦。咁呢間屋咧，佢係做到咗4房改3房嘅一個戶型哦。我哋跟住鏡頭再入嚟睇下。咁全屋啦都係偏暖色嘅一個裝修風格嚟嘅。咁首先見到嘅就係一個公共洗手間啦，都係有景觀室分離嘅。呢間係第一間客房，都係可以望到山景嘅，同埋衣櫃嘅話都整好咗。第二間客房咧，咁業主咧就整咗床啦，同埋個櫃都係有直接送俾你嘅。咁最大間呢間咧就係一個主人房嘅套間啦。哇！我哋主人房咧都係比較闊嘅，咁差唔多有18個平方。呢個飄窗啊，同埋呢個床啊、衣櫃咧，全部都係已經整好晒嘅。咁成間屋咧，我哋就已經體驗啦。面積咧係129方嘅，咁目前佢嘅放嘅價錢咧係118萬哦。咁好似呢啲大橫廳嘅設計咧係非常之稀缺嘅，4房改手3房嘅。咁如果你都對呢個單位有興趣，了解更多咧，可以聯絡翻我帶你實地睇下啦。